傳兩個嘅事。咁大家知道香港發生咩事啦，係嘛？咁但係呢個天公都做美，結果都令到我哋今晚咧完成咗個心願。今晚咧我哋俗語講叫做一雞三尾，既係呢個上半年嘅同鄉會嘅生日會，亦都係下半年嘅同鄉會嘅生日會，跟住搞埋個團圓。咁所以大家今晚盡興飲多杯，好嘛？2023年11月23咧，我哋就職。咁如果我計個數咧，我已經係就職咗2年半差唔多啦。時間過得真係快。我到而家都好啦，都好感謝大家俾我一個機會，服務鄉親、服務社會，達成我自己嘅志願同埋心願。當然咧，好多嘢都未必做得係好合情合理，但係咧，我感覺到我自己履職嗰2年幾收穫非常之大，包括我自己人生，正係我自己嘅理念。因為一個人咧識感恩，我自細鄉下長大，落到香港幾廿年，再翻去做生意，然之後再落翻香港，都叫做有少少嘅職位咧，做一個職業。再加上咧喺個鄉親嘅社團裏邊咧，都好多都有啲佔翻多少嘅遺份啦。咁但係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感恩嘅事，起碼有個咁嘅機會俾我服務大家。咁但係做得唔好咧，係我嘅問題，並唔係大家嘅問題。我哋除咗感恩之外咧，呢2年幾嚟好多工作冇得話突然間變得好犀利，但係必須又要做。咁簡單，因為有幾個鄉親咧就係新會員嚟嘅，咁大致都係阻大家時間傾少少，好快咋。我哋同鄉會係2004年嘅11月3號成立，到距離今日咧已經係23個年頭。我咧就係2023年嘅11月23號就職，咁都係計啦嚇。經歷過20幾個年頭咧，所有每一步嘅腳印，全部都係一步一腳印咁踏出嚟。但係點樣都好咧，無論你嘅領袖有幾多強，但係最重要都係大家做嘅各位做嘅，大家嘅支持俾我哋嘅機會，先可以做得更加好。所以咧，我哋自己所有嘅功勞都係唔可以自己嘅。今晚嘅環境佈置，大家睇到，我都係一驚，因為由頭到尾我冇參與過嘅。秘書一不停咁 call 我，會長過嚟睇睇咩環境咁樣。我話今日我唔得閒啦，我唔嚟啦，我有約咁樣。其實就冇，我今日喺屋企就寫大字，閉目養神。點解咧？我知道我自己性格咧，一出嚟咧就呢度又講，嗰度又講，有太多嘢講。咁變咗嚟講咧，佢做咗咁多嘢，嗰啲灰都貼咗嗰度唔啱，佢貼嗰邊啲啱，有排搞啦，係嘛？所以我今日全部都係交俾所有嘅年青人、秘書同埋所有嘅義工搞。今日嘅晚會好嘅就入佢哋數，唔好嘅入我數你大家飲多杯，好嘛？咁非常之多謝大家嘅支持啦新年啦，都祝大家呢個身體健康啦，家庭和諧啦，事業進步啦，婚姻美滿，未結婚未有男朋友女朋友嘅盡快拉埋天窗，有嘅時候咧就盡快生仔生女。我哋香港嘅家計會咧，聽講話佢嗰個生育率都好低好低嘅，更加努力，大家努力咁點都好啦，身體健康係第一嘅咁有好多會員咧就新嚟咧就未必話知道太多詳情啦。其實咧就稍後秘書咧，我哋有需要，我哋俾一個網站俾你睇。咁我哋網站基本上咧都將我哋同鄉會20幾年嘅所做嘅嘢，重點咧都好擺晒落去。講最後嗰句啦我哋比較幸運，接收咗之後咧今晚咧創會會長冇到，因為佢有啲工作比較忙少少，冇到。咁但係我生得咁矮，佢生得咁高大，你叫我同佢度到一模一樣咧，絕對做唔到嘅。咁我上台之後做啲咩好咧？諗下，原來呢個世界咧
有幾樣嘢會出問題嘅，一個就權力，一個就金錢。咁我一上之後咧，諗到兩個 point 啦，一個咧就成立一個叫基金委員會，喺度謝副會長你同我做主席，看住筆唔係太多嘅錢，但係呢啲所有錢都係大家夾出嚟嘅，辛辛苦苦積出嚟嘅，我哋唔可以嘥咗佢，唔可以浪費佢。咁啊，會長做得好正直，咁我梗係自告奮勇啦，會長嗱，冇可能日日都開會討論要做啲乜嘢㗎嘛，就係咁多嘢。批准我5000蚊好唔好啊？5000蚊即係未經同意都開到，我話唔得，你俾你2萬蚊啦。其實我哋冇用過2萬蚊，即係一個即係做一啲其他嘅事項嘅嘢啦嚇。咁啊，會長做得好好。咁另外第二個問題就話咧，我哋嘅小同鄉會咧，亦都有一班鄉親咧，包括就係黃淑珍啦、羅耀倫咧，以前嘅正哥咧，看住我哋僅有嘅好寶貴嘅資產。買股票做得唔錯嘅，不過我唔係今日宣揚大家要買股票啊，咁啊即係話喺錢財同埋權力分配裏邊咧，我哋都做得唔錯嘅。咁呢個點解會講出嚟咧？因為你哋經常捐錢啊嘛，即係啲錢去咗邊度咧？咁我要搞清楚啦，原來啲錢去到嗰度嘅，咁啊好啦，都好似秘書規定我5分鐘嘅啫嘛，差唔多夠鐘啦。多謝大家，大家飲多杯嚇。